咁其實咧就喺香港發生咗件火燭嘅連環火燭嘅大事咧，我係唔想講嘅，唔想去消費，唔想去搏呢啲流量嘅。咁呢幾日我亦都好忙喺呢個上下九美食節呢一度，係咪啦？幫朋友去賣花雕醉蟹。咁但係咧今日我睇到條新聞，我係不吐不快嘅。有一個內地嘅女子持雙程證，27歲嘅，去到香港雲福苑呢度扮死者家屬，走去進行詐騙募捐。即係我呼籲呢度香港嘅市民千祈唔好信呢啲仆街。即係講真一句，我一直都所講，中國人只要團結，中國人唔好搞中國人嘅話，我哋係好勁嘅喺世界上邊。我哋中國人係唔怕全世界嘅人嘅，最怕就係中國人自己搞自己中國人。呢啲仆街走去發呢啲咩國難財，有冇人性啊你？喺古代凌遲你啦已經。咁我亦都喺度咧，就希望咧逝者已矣啊！我都表示我嘅深切哀悼。咁同埋咧就係我希望嗰啲生還者咧就盡快康復啦。咁亦都希望香港人係呢邊嘅嗰啲受害者，亦都希望你哋盡快恢復翻你哋嘅日常生活，盡快恢復翻心態啦。咁啊，保佑生還者早日康復。我哋係做有人性嘅人，有血性嘅人。嗰啲詐騙犯、發國難財嘅仆街，一定要嚴懲。